輝，點解你出賣我啊？你而家搞到我俾人記咗一個大過。你明知出貓係唔啱噶嘛，你仲做，咁咪對啲同學好唔公平咯。我哋唔係朋友嚟嘅咩？我只係想今次考試成績好啲咧，所以先出貓。如果你係因為出貓而攞到好成績嘅話，咁其他同學努力考為咗啲咩呢？我哋嘅友情唔係咁噶。其實佢都講得啱嘅。